大家好，歡迎你哋嚟到火紅年代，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火哥。火紅年代係一個講經濟、民生、時事、娛樂，甚至乎玄學各樣話題嘅 channel。今日為大家帶嚟嘅就係心理健康嘅話題。歡迎嚟到莊周夢蝶嘅節目系列。到底係莊周夢蝶定係蝶夢莊周呢？有時候現實同夢幻係咪咁易分清楚呢？又係咪真係需要分得咁清楚呢？好多時我哋注重嘅都係物質，係外表。正如火哥有唔少節目都係同經濟揾錢有關嘅，但係今日火哥想一反常態，關心下大家嘅心靈健康，去注視下我哋鮮為人知卻又係舉足輕重嘅私家重地，我哋嘅內心。好多時人過得快唔快樂，內心嘅想法同埋觀念係遠遠比外在事物嚟得重要嘅。今日火哥希望送你一份祝福，亦希望你能夠成為身邊人嘅祝福。馬上開始進入今日精彩嘅話題之前，希望你幫手點讚、分享、訂閱，記得撳埋個鐘仔，等下次有新片嘅時候可以馬上通知你。唔該晒。大家好，又係我火哥啊。咁咧又嚟到一個禮拜一度咧，同大家傾下偈嘅環節啦吓，唔係八卦講咩新聞，唔係笑咩人吓。咁啊，亦都唔講錢啦，純粹講下即係一啲即係火哥對生活嘅一啲體會啦，或者火哥即係去到有一定年紀啦，對於人生嘅啲睇法啊。呢排咧就諗起一句咧《道德經》，我諗大家都好熟噶啦吓，就係叫天之道，損有餘而補不足；人之道則不然，損不足以奉有餘。咁呢句說話咧，其實咧就係講咧天道咧要講求平衡嘅，即係咧希望啲嘢都係平衡。咁咧人嘅道咧就唔同，人嘅道調翻轉，就係咧想越嚟越多嘅。咁因為佢後邊都有一句嘅吓，即係佢就話咧，執能有餘以奉天下，唯有道者吓。即係如果啲人咧，即係佢有餘可以去回饋翻呢個社會，或者俾翻呢個天下人咧，咁呢個就真係真正咧，即係認識道嘅人啊咁樣。咁佢前面亦都講到咧，佢話咧天之道好似一支弓咁啊，係嘛，即係拉開一支弓咁樣。咁咧就高嘅咧就會抑壓佢，低嘅咧就會舉起佢。因為你拉開支弓，你知道最終支弓都會變翻圓形，會平衡翻噶嘛。所以其實佢講天道就係講平衡嘅吓。咁平衡咧，或者我哋中國人咧，其實有個說話叫中庸之道係嘛，其實都係好重要。今日好多世界好多問題咧，譬如你見咧而家有打仗啦，係咪？即係所謂嘅美國、以色列同伊朗嘅戰爭啦，或者係俄羅斯同烏克蘭嘅戰爭啦，係咪？而家就係大家掛住美伊，都冇乜時間理俄羅斯同烏克蘭，咁就一路喺度持續。咁點解成日都會有咁多打仗咧？其實就係即係好似佢呢度咁講，人嘅道就係咩咧？損不足以奉有餘。你明明係有餘，你明明係有多嘅，但係人咧就覺得唔夠，就繼續欺凌欺壓一啲咧，即係弱小，佢本身已經唔夠啊，你更加要喺佢身上巧取豪奪，係嘛？咁咧就同呢個所謂天道咧，即係啱啱好係相反。咁簡單啲嚟講，就係啲人所謂貪心啦，係嘛？貪心咪令到呢一樣嘢發生咯，即係啲人嘅貪念，佢永遠都好似填滿嘅。永遠都覺得咧係自己仲想要多啲嘅，呢個咪就係今日可以咁講，世界好多禍端，好多禍根啊。咁當然啦，就如果喺呢個世界嘅大事，我哋就理唔到啦吓，只不過火哥做個引子開始講下嘅啫。咁但係喺我哋個人身上，我哋有乜嘢嘅即係啟發咧，或者有乜嘢嘅應該學咧吓？天之道，損有餘而補不足。天道係講求平衡嘅，即係根據呢個道德經吓，老子所講
係講求平衡。咁即係話有啲嘢，如果你多咗嘅，多得滯嘅，其實佢要減少翻，或者佢咁講啦，你有啲嘢多咧，你有啲嘢自然少，就好似佢頭先講咧，拉嗰支弓咁啊，有啲地方咧就會變得高啲，有啲地方就會變得低啲，係嘛？咁但係最終會回復到一個平衡。咁所以咧，做人咧有幾個方向啦，即係嗱，而家係復活節假期啦，係咪？大家就享受緊呢個假期。不論你相唔相信呢個基督教嘅教義都好啊，喺復活節裏邊咧，其實佢講到咧，耶穌咧係為人釘十字架啊嘛，係咪啊？星期五，所謂 Good Friday 就係佢釘十字架日子啦，係咪？咁嚟緊好快到星期日啦，係咪啊？錄音出街嘅時候，星期日嘅日子咧就係佢復活嘅日子嚇。咁佢嗰種釘十字架就係為人去代罪，為人去付出嚇。當然啦，兩個係唔同嘅宗教嚟嘅。不過火哥諗起咧就係天之道，損有餘而補不足嚇。即係神嘅兒子啊，上帝嘅兒子啊。佢擁有好多好豐富嚇，佢為咗愛人，當然佢為咗愛人咧，係咪？就去付出佢自己，付出佢嘅生命，係咪？去填補翻咧人咧，即係嗰個犯罪帶嚟嗰個虧欠咁呢個係即係基督教嗰種教義啊。咁恰巧咧喺道德經裏邊都講咧。佢話咧喺嗰個即係損有餘補不足之後咧，或者損不足補有餘之後啦，佢就話十能有餘以奉天下者，以奉天下為有道者啊。咁即係話佢孰能有餘啊 ？sorry 孰能有餘以奉天下為有道者啊。即係話佢講嗰啲呢個就正正係即係道者所講，即係將自己有餘嘅奉獻出嚟俾個身邊嘅人或者叫俾過呢個天下嘅人啦。咁咧，我哋所以咧可以咁講啦，正正耶穌所做嘅咧，都係合乎天道啊。以我哋中國人嘅睇法啊。咁火哥今日唔係想傳咩教或者講咩即係呢啲咁嘅宗教嘅嘢，而係想講下咧，即係做人咧，其實咧喺我哋即係有餘嘅時候，或者我哋有餘嘅地方，自然會有我哋不足嘅地方，因為咧。即係天之道係講求平衡嘅，而且你有餘嘅時候咧，其實你都要學習去付出，學習去俾出嚟嚇。呢個咁開心嘅假期係一個即係可以咁講啦，一個捨己為人係嘛，即係耶穌基督捨己為大家犧牲性命嚇。即係嘅故事嘅意義喺背後。當然而家好多人咧就覺得呢個係一個長假，唔理佢咩原因啦，總之有得放啦，有得享受啦，係嘛？咁喺我哋享受呢個假期，喺我哋咧即係過緊呢個開心嘅時間嘅時候，其實你都要想念下好多人咧，其實係好缺乏嘅。當然我哋人咧就係希望自己越嚟越攞到越多，係嘛？即係。簡單啲嚟講，我哋而家即係現代呢個豐富嘅社會，我哋所得到好多個好處，好多嘅所謂利益，咁你就會諗啦。呢個社會係兩層嘅啫，係嘛？一層咧就係俾人壓榨嗰一層，係嘛？一層就係壓榨人嗰層。我哋好多時都會咁樣諗。咁其實我哋喺發達社會裏邊，我哋能夠溫飽，能夠住得舒適，係嘛？相信大部分嘅聽眾都係啦。呢個咧就已經係有餘啊，而下邊咧其實有啲人咧係無形中俾我哋剝削咗，好似喺好多窮苦地方嘅人，佢哋可能耕種種好多，譬如咖啡，大家聽過啦，係嘛？幾千倍一杯咖啡，即係由佢種出嚟嗰個成本啊，即係嗰個農夫成本，去到我哋飲用嘅時候咧，其實升咗幾千倍。咁有好多嘢其實都係咁樣嘅，有好多好貧窮好咩國家，其實我哋當中咧都係無意中去剝削咗人哋，無意中咧我哋就享受咗好多所謂有餘啊。咁但係我哋仍然覺得自己不足啦，係咪啊？呢個就係最吊詭嘅地方。我哋仍然咧好想去做得更加好，或者叫爭取得更加多，幫自己喺物質上
喺錢方面。咁火哥覺得無可厚非嘅，係嘛？即係人梗係咁啦，你梗係想生活越嚟越好啦，越嚟越改善啦。但係都係嗰句啦，你有冇諗過你可以去回饋翻呢？係嘛？係嘛？孰能有餘以奉天下，唯有道者，係咪？你要明白上天呢個道理吓，或者明白呢個世界呢個係一種平衡嘅，所謂天道係咪？我哋中國人講嘅吓，或者即係基督教嗰種施比受更為有福，係咪？耶穌基督嗰種捨己嗰種精神。所以我哋要將我哋有餘嘅，即係火哥都諗起咧，即係好多有需要嘅人吓，你去捐贈，去為佢哋去付出一啲吓，令佢哋咧即係可以佢哋嘅即係我哋嗰個有餘可以補佢哋嘅不足啊！呢個其實咧喺基督教嘅聖經裏面亦都有啲咁嘅講法啊。咁啊，另一樣嘢就係關於我哋自身啊。好多時我哋咧好多嘢唔滿足嘅，但係其實我哋有好多嘢我哋有係人哋冇嘅。咁大家都可以細想下。有時我哋覺得我哋好孤單係嘛，即係可能喺感情方面有缺失，但係咧你其實有好多嘅自由，有好多嘅嘢你都有嘅。你有感情咧，有家庭咧，除咗有個快樂之外，亦都有個擔子。呢個就係咧，即係可以咁講，天道公平嘅地方，或者呢個世界好公平嘅地方。你有一樣嘢，佢自然咧會令到你另一樣嘢咧係減少咗。呢個就係天之道啊！最終都會去到平衡。所以最終咧，人去到最後咧，其實你過咗一生咧，都係咩都冇得攞走啊！即係最終都係咁樣啊！咁天道就回歸一個平衡。咁當然啦，係咪啊？喺過呢個過程，我哋點樣過係好重要嘅。好多時我哋嗰種貪心啦，係咪啊？嗰種好想得到更多啦，係嘛？反為咧冇活在當下，冇享受咧而家應該有，而家你有覺得好嘅嘢啊，我哋要睇多啲，同埋我哋要有能力嘅時候去幫多啲身邊嘅人啊。好實際，我哋講金錢嘅幫助啊，因為呢個世界係靠金錢運作。火哥所以成日講錢嘅係嘛，因為呢個世界靠金錢運作啊嘛。你想幫佢喺呢個世界度攞翻多啲資源俾佢，等佢覺得幸福啲，咁佢咪需要多啲錢啦？係咪？所以咧，有智慧嘅捐錢捐款咧，我覺得係好重要同埋需要嘅。咁同埋我哋又老土啲講句，最尾去到係咪啊？我哋要珍惜同埋享受我哋而家有嘅嘢，欣賞我哋有嘅嘢啦，係咪啊？因為天道講求平衡，係嘛？咁就當然有啲嘢我哋係會缺咗，但係有啲嘢我哋係會多咗啊！咁呢個就係咧，即係天道啊，或者所謂你可以宗教信仰你上帝俾你走嘅路。好啦，火哥今日咧都係簡單吹下水啫，因為放假啊嘛，係咪？所以咧就講住咁多先啊。咁大家可以講下大家嘅睇法啊。多謝大家聽到嚟呢度。臨走前希望你已經訂閱咗、分享咗俾朋友，同埋點讚咗。呢一個簡單嘅舉動就能夠令本台茁壯成長，為你提供更多更好嘅節目。我哋下次見啦。